Hello，一路升咧 Kenneth 啊，咁今日咧就約咗個朋友咧喺銅鑼灣利苑呢邊咧做一個皮膚測試嘅。呢度係利苑嘅二期10樓 New Skin Plaza 餘生生活體驗館啊。咁啊，呢一種體驗館咧就我都未體驗過。咁 Hello，Cherry。Kenneth，好耐冇見喎。係啊。多謝你邀請我過嚟呢度做一個皮膚測試啊！係啊，幫你做皮膚分析，同埋可以咧幫你咧感受一下、體驗一下一個 facial 嘅體驗咯。係。係啦，15秒嘅光學儀啦，係啦，咁佢就15秒嘅時間就可以測到你身體嗰個指數啦。掃緊啦。20355請用到數台。400。放手。係啦，呢個中至高咯，即係話代表你平時個生活習慣算係基本都係一個正常健康啱啱合格咁咯。係啦，如果想再身體好啲啊，能力即係老得慢啊，抗氧化能力再強啲咧，咁就可以去到中高嘅最低個分數嚟㗎。係喎，所以你都可以。即係啱啱係成個分裏邊啱啱中間嘅啫。係啊，中間咯，即係話又未到去好弱，但係亦都可以有進步嘅空間。當你個指數高嘅時候，你發覺自己咧個身體狀態啊都會活力好多，energy 好好多嘅時候咧，你冇咁容易衰老同病咯。好啊。我嚟睇緊1、2、3。好，咁可以嘅啦。咁我之後咧，等我試下先。咁我哋等我 report。好啊。Thank you。都幾重喎，你呢個幾重最。我放呢個圖俾你睇翻啦。咁就我哋呢度分別幾樣嘢嘅。咁就首先第一個呢一個嘅就會係睇翻佢個色斑啦，係啦，個色斑個比例啦。咁然之後另外呢一個嘅就會係一個皺紋嘅比例。咁再之後嘅就會係個平滑度啦。呢個咧就會係嗰個嘅毛孔。咁就呢個就表面嘅曬同埋個深層嘅曬，咁同埋個泛紅位置啦，同埋油脂分佈嘅位置嘅。係。咁啲比率即係 percentage 比較高嘅話咧，就算叫喺同年層裏邊比較好嘅。係。係啦，咁即係個分低啲嘅話，就可能同年層裏邊嘅比較弱少少啦。呢個最低喎。呢個又就呢個23啊。係啦，呢個毛孔，咁你可能要揾啲收毛孔嘅產品去試一試做翻咁樣咯。係。係啦。咁呢啲就你可以睇翻個記錄對比。咁陣間我會再編翻呢一份嘅 record 俾翻你嘅。好啊，唔該晒。會係一個咩嘅狀況咁樣咯？呢個係一個肌膚原測咁樣嘅。係。我真係可以大概睇到自己嚇，如果好彩嘅話，去到80歲。咁啱啱出咗呢個分析咧，就我最弱係應該呢嗰個部分喎。係啊，呢一個就係講翻毛孔啦，23% 同你同齡人嘅比較咧，其實你會比較弱一啲咯。所以平時如果你護理上面，其實要針對收毛孔啦、緊緻啦嗰方面咯。其實我都喺個鏡嗰度睇到咧，真係有個窿，即係比較大啲，真係。係啊，同埋如果你個毛孔比較粗大咧，亦都代表咗唔夠緊緻啦，同埋都會令到咧感覺上個膚質比較粗糙㗎。所以其實你改善咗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咧，其他有啲地方都會一同提升㗎。係啊，所以我今次嘅 facial 護理咧，就會針對你皮膚比較弱嘅部分，去建議翻你感受同埋體驗啦。咁我會先用咗咧我哋啦呢個 No.1 嘅美容儀咧，去幫你做一個洗面。洗面嘅同時，你會感受到咧係幫你皮膚做運動㗎。咁我會建議你咧用翻呢個 Normal Skin 嘅即係中至油性肌膚嘅洗面膏啦，嚟緊春夏天比較有泡沫嘅清爽嘅，係啦。咁我哋咧正常就濕咗塊面啦，跟住就點開，跟住就按摩咁樣啦。其實都係2分鐘嘅時間咯，佢會幫你 calm down 翻。得可以放翻咧，啱啱好。
好，咁而家開着部機啦，咁其實佢會喺2分鐘嘅過程咧，你要自己咁樣去推拉按摩嘅同時咧，其實就幫你做緊啲導出清潔㗎啦。咁佢呢一個咧係會有一個叫做微脈動反旋嘅技術啦，佢個導頭啦，即係而家轉動緊個導頭啦，其實你會 feel 到咧，佢係幫你做緊一啲面部嘅按摩咁樣。按摩啦，其實按摩其實最主要就係做一啲帶氧嘅運動。大家都知身體好緊要啦，要運動。其實皮膚都要運動嘅。當你運動足夠嘅時候咧，其實你皮膚個筋膜層咧就會比較健康啦，冇咁容易鬆弛咯，就可以咧令到我哋 keep 得好啲啦。咁咧佢會一路攤單，你見到有燈嘅前面。咁呢盞燈咧每30秒佢就會跳動，咁大概每一格咧就做每一 part 啦。咁而家做完一邊面到另外一邊面，譬如比較容易污糟嘅毛孔位啊，呢啲有黑頭粉刺嘅，可以針對性嗰啲位置打圈啊，按摩多少少咯。如果咧譬如咧有啲啱字啊，比較呢啲位鬆弛嘅，咁你透過每一日咁樣去推拉嘅時候啦，當皮膚做運動嘅時候都可以咧減少鬆弛嘅問題嘅。眼嘅位置就輕力啲啦，脆弱啲嘅部分。好啦，差唔多咧，盞燈又去到顯示第3格，即係你要移動去第3個區域啦，去清潔啦，去做按摩運動啦，就係額頭啦。感覺點樣啊 Kenneth？感覺好似即係做緊按摩咁樣咯，好似有一對手咧，好輕力咁樣幫你按摩塊面咁嘅感覺。係啦，咁但係好多人咧，可能就咁用手洗面啦，而用儀器機美容儀嘅器機去洗面嘅分別咧，就係美容儀器機咧係可以更加深入每一個皮膚嘅毛孔啦，同埋紋理啦，去幫你做深層啲嘅清潔咯。咁跟住就可以過水啦，呢邊洗手盤。可以俾你抹手啦，好似。好，搽埋咗先。咁你喺敷緊你嗰啲 T 鬆位置收毛孔啊、直潔症嘅時間咧，我就幫你試下做輪廓啦，係啦，可以推下呢啲輪廓啊，或者淋巴嘅地方。咁個面膜大概就敷5至8分鐘。因為呢個儀器機咧係會帶電流㗎，因為我同你做啦，咁你應該個電流係要通過你自己嘅身體，所以咧如果係自己做就唔使加呢啲貼線嘅，因為幫人做咧就通電嘅時候咧我就要加返，自己做就唔使。係啦，開始你聽到有啲嘟，即係佢運行緊㗎啦，嗰個電流。就而家幫你咧去通翻呢一啲淋巴嘅位置先疏通。咁其實呢一個疏通淋巴咧，其實成個身體都可以做嘅，手腳啊，其實成個身體好似一個美容儀家居嗰度自己做 facial 咁樣咯，自己通淋巴咁樣。咁除咗個頸嗰度多淋巴之外，仲有咩地方係多咧？哦，其實身體咧，譬如腋下同埋我哋一啲小腿啊。係啦，小腿啊、大腿啊，其實都好多淋巴位置嘅。即係好似水腫咁係嘛？係啊，如果當你淋巴系統咧一唔通嘅暢通嘅時候咧，有啲譬如有啲 auntie 年紀大啲，隻腳成日攰啊，行得唔好，其實都係啲靜脈曲張啊，即係淋巴系統塞咗咯。所以我哋都要關注啦。當我哋去到特別成日有啲朋友仔啦，佢哋咧成日都會工作成日要成日企嘅，咁其實都好容易會有呢啲水腫啊、淋巴系統塞咗嘅問題嘅。同埋我哋如果面部咧，通常就係呢個耳背啦、肩頸啦，同埋呢個 jawline 呢啲位置都係。有時你一塞嘅時候咧，你發覺開始年紀大咧，就會冇咗嗰個 jawline啦、輪廓啦，就會好多叫雙下巴嘅出現咧，就係咁樣咯。所以咧，我哋咧想 keep 到年輕感嘅狀態咧，其實 jawline 係好緊要嘅。如果你同我一樣都好怕俾人 hard sell 嘅話咧，咁你揾 Cherry 就啱啦。我識咗佢20幾年啦，佢係唔識得 hard sell 嘅。佢嘅 IG 咧已經擺咗喺描述欄嘅啦。我哋下條片再見。